咁我哋繼續講解四聖諦，今日係第91講四聖諦。咁啊，琴日講嘅都係色法，即係色受行想行識嘅第一個色法。咁啊，除咗之外咧，呢一個我哋仲有呢一個眼識、耳識、鼻識、舌識、身識，即係言字邊嘅識嘅。呢啲都會認識呢一個色、聲、香、味、觸，係嘛？除此之外咧，仲有呢一個年月日，可以叫做咩？呢個心不相應行法啦。咁另外就係心法啦，係嘛？咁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好難了解其他人喺度諗緊啲乜嘢嘛。但係自己嘅感受、自己嘅諗法，自己當然能夠了解啦，係嘛？所以如果當我哋問心法係唔係現量嘅時候，喺經部宗嘅立場裏邊嚟講咧，可以完全無謬誤導認識到我哋心法，即係話咩？係呢一個現量可以認識到心法，即係心法咩？可以係現量嚟嘅。既然現量能夠了解心識，即係話咩啊？心識係聖義體。除此之外，呢一個不相應行法，譬如年月日呢啲都係呢一個現量可以了解得到嘅。現量可以了解到嘅心法就可以想像得到啦，係咪？但係喺經部宗嚟講，一切無常法都係現量嘅境，所以基本上全部都係聖義體。常法嘅部分就係咩啊？常法部分就係世俗體啦。咁所以就啱啱同我哋而家一般嘅學法人嘅認知係完全相反嘅。咁我哋一般會認為世俗體係無常啊嘛，係嘛？聖義體係常啊嘛。咁呢度就啱啱調翻轉啦。呢度就話世俗體係常法，無常法係聖義體。啱啱調翻轉。咁佢呢個常法係世俗體點解？因為常法係從推理而得知嘅，即係從比量，由比量去到通達，去到構成嘅。咁即係話咩？佢眼見過嗰件事，同佢推理所得嚟嘅嗰樣嘢唔係好明顯，唔係同一樣嘢，係嘛？推理即係當然啦，推理正確嘅話都係事實啦，係嘛？但係雖然事實，不過佢與我哋親眼所見嘅不相符，唔相同啊，係嘛？即係就係因為咁樣嘅緣故咁我哋就話佢係咩就話佢係世俗體，就好似之前我哋所講瓶子確實能夠呢個觀照到，係嘛？我哋眼根被眼識所取到，係嘛？所以我哋先至能夠睇到嗰個瓶子啊嘛。所以我哋能夠睇到瓶子，因為有一個瓶子喺度啊嘛，係嘛？所以基本上所有嘅無常法都係咩啊？都係咁樣嘅，係嘛？因為佢存在，所以先至令到我哋嘅心能夠睇得到佢。係嘛？常法咧，常法就係冇辦法直接見到噶嘛，要從推理得知嘛，係嘛？點樣推理係常法？譬如好簡單，譬如我哋呢一個中心呢個課室，係嘛？有冇空間啊？咁好明顯，我哋話有，當然有呢個空間喺度啦，係嘛？我哋基本上我哋諗都唔使諗，我哋就會答有嘅咯喎。咁但係空間咧從經部宗裏面講嘅時候，好明顯係常法啦，係嘛？好明顯常法啦。咁我哋有冇辦法直接睇到空間啊？空間直接有冇辦法進入我哋嘅眼根被我哋眼識所了斷啊？當然冇啦，係嘛？冇辦法啦。譬如我哋呢一個課室或者呢一個中心有冇嘢啊？有嘢係嘛？有嘢嘅時候，咁我哋就能夠睇得到啦。譬如有張台有張凳，我哋就能夠睇得到啦，係嘛？佢能夠直接觀照到喺我哋眼根當中㗎嘛。咁如果嗰個我哋個空間咧，空間係咪空間唔係嘢嚟啊嘛？我哋睇唔到個空間嘅其實係嘛？我哋只係睇到有一個間隔底下而能夠構成嘅空間啫嘛。即係其實簡單嚟講，我哋睇到間隔啫嘛。我係冇直接睇到個空間啫嘛。係嘛？假設我哋有個班房或者有個中心，有佛法中心喺度，但係呢個佛法中心係冇地板嘅，冇四面牆嘅，冇天花板嘅，係嘛？咁你睇唔睇到呢一個中心或者呢一個課室嘅空間？基本上你睇唔到，係嘛？好明顯㗎嘛！即係你睇到，你能夠睇得到就肯定唔係能夠望得穿啦。你能夠望得穿，即係唔係睇到咯，係嘛？即係佢冇啲嘢隔住你啊嘛。你冇啲嘢隔住你嘅時候，你即係你就能夠望得穿。如果你望得穿嘅時候，係咪睇到嘢咧？係嘛？好明顯。唔係睇到嘢啦，係嘛？即係你睇唔到有嘢喺度啦。咁所以冇阻礙物啊，係
係嘛？冇阻礙物。咁點解冇阻礙物啊？都好簡單啫。我哋眼根睇到呢一個空間嘅時候，我哋冇辦法直接睇到空間，但係我哋會用比量嘅方式去構成。點樣構成啊？因為我哋冇睇到有障礙物嘅緣故，所以就傳達咗一個無阻礙物嘅訊息去到我哋意識嗰度。無阻礙物代表住呢一個房間仲有空間，我仲可以擺啲嘢喺度。所以呢一個係從比量所得到嘅結論，係嘛？即好簡單啦。譬如有人會認為空間係親眼所見到嘅事物，但係唔係咁樣嘅。我哋冇親眼見到個空間，我哋只係見到佢仲有一個我哋只係見到有一個叫做咩？冇障礙或者冇阻礙嘅情況啫。當我哋見到呢個冇阻礙嘅情況嘅時候，咁呢個冇阻礙嘅情況嘅呢個信息就傳達到我喺我哋嘅意識嗰度。咁我哋意識接收咗呢個冇阻礙物嘅緣故，代表住咩啊？代表全部冇嘢。即係你前面冇障礙物、冇阻礙物嘅時候，即係咩？你可以就咁行過去咯。所以我哋並唔係見到有個空間喺度，而係我哋只係見到冇嘢障礙住，冇嘢阻礙住。我哋見到冇嘢阻礙住，唔係代表見到個空間，我哋只不過代表住見到冇嘢阻礙住嘅。OK， 所以到最後尾個結論就係咩啊？個結論就係呢一個因為傳達咗一個冇阻礙物嘅信息俾我哋意識嘅緣故，所以我哋咁樣去到反證翻佢係又係有一個空間喺度。OK， 咁上法就係實在體啦，即係用經部宗嘅角度嚟講，上法就係實在體啦，係嘛？咁亦都係安立出嚟嘅。點解係安立出嚟？因為佢唔係直接俾我哋心所感知，佢係從一種我哋用道理方式去構成。咁喺呢個部分再講嘅時候咧，會牽涉好大。喺中觀嚟講咧，一切法都係明言安立噶嘛，都係虛妄啊嘛，都係幻化啊嘛。但係經部宗裏邊咧，上法嘅部分全部都係明言安立。而無常法係真實存在，即係用佢哋嘅概念嚟講嘅時候，譬如間屋間屋係實在嘅，因為有啲間屋，所以先至可以有屋裏邊嘅空間，亦即係話，因為有無常法嘅存在嘅緣故，常法先至可以被明言安立起嚟。因為有無常，所以先至有常。無常係真實，而常係安立假施設，呢個就係經部宗嘅一個好大嘅特性。譬如秦始皇一個人嚟㗎嘛，係嘛？咁佢當年統一六國，而秦始皇統一六國已經係冇辦法改變嘅事實。咁呢個係咩？恆常法，佢叫做你冇辦法改變到㗎啦，過咗去啦，冇辦法改變，所以恆常永遠都係咁樣㗎啦。恆常法，佢所推論出呢個秦始皇係實在嘅法，點解？因為佢出兵打仗係實在嘅法，所以先至有秦始皇統一六國呢個事實。所以喺有部宗、經部宗，佢係有一個叫做乜假必依實嘅呢個講法喺度。假必依實，意思係咩？無常法係實在嘅，而呢個無常法嘅情況，有呢個無常法嘅情況，先至可以有恆常法嘅出現，係嘛？呢個好有趣，呢個同所以你唔學習佛法嘅時候，你唔知點解後尾會發展到講空性一切為名安立，係嘛？你冇辦法去到構成呢件事。咁我哋慢慢一路學啊，今日講到呢度。